我有個朋友，佢去咗一轉澳門，返嚟之後成個人變晒。我問佢做乜會變成咁，佢好激動咁同我講返佢嘅故事。聽過江龍情，叫我像我潛行澳門不立落。喂，我企咗個幾鐘喎，仲未到？我唔知㗎，快啲，水警嚟啦！你話冇油係咩？氹仔定係澳門啊？好煙啊！哎呀，喝茶。澳門係會逼劫，別怕，騎士我開得自如，我又偏風景優美像最初，憶記你誓別心願。情感像拍波令我懊惱，現是你行過背上是我輕鬆如細路，又好阿聰啊，我想咩？使 B 攞落啫，可以啦。